因為我要玩 rifles 啦，但係我淨係可以用有 skin 嘅 weapon。咁我而家對個11咧，我就應該簡單嘅，我就揀 Tommy Gun Wonder Gun Scythe 同埋 Lava Lamp 咯。呢個係我最唔中意嘅 loadout 嚟嘅，因為我 Assault Rifle 好渣嘅，佢連行都唔識行嘅，點解？仲有我會玩5鋪，只要贏咗2鋪，我嘅同學賽場會送個 skin case 俾我。但係如果我輸咗，就係我送個 skin case 俾佢咯。咦得啦，佢 equip 咗，點解佢完全唔識咗嘅？哇，咁都做唔到！我第一鋪就一定贏嘅啦，佢咁廢。咁如果我3鋪入面贏咗2鋪之後咧，佢就會俾第4鋪我 bonus point。咁如果我贏咗嗰鋪嘅話，佢就會送3個 skin case， 就唔係一個 skin case。我唔明點解佢11咧都已經有 crossbow 咯。我有少少懷疑佢係 pay to win 嘅，因為冇理由11咧就已經儲到錢去買 crossbow。咦 AFK 喎，哈哈哈哈！第一鋪冇理由唔贏咯。喂，如果佢繼續 AFK 我就好啦。我等陣，我懷疑我呢一場係一個 damage 都冇 take 過喎。Bro， 而家對佢109咧，而且係 mobile 嘅，佢應該 sniper 好勁，所以我有啲 cook 咗。但係我唔想用 sniper， 我用 sorority 啦 ，scythe 同埋 medikit 啦。我好少用 medikit 嘅，自從買咗個 bundle 之後。希望佢唔好 snipe 到我啦！哇，我好希望我 katana 有個 skin 咯。Oh my god！ 佢喺邊啊？逃走啊！等陣，我而家 short 一下佢就 no！ 我好希望我 sniper 有 skin， 同埋我好希望，唔係喎。我好希望katana同 sniper 都有 skin， 但係我應該可以用 RPG 試下嘅。既然佢一下就可以 headshot， 所以如果我係用 medikit 都冇用。OK， 揀 RPG 係一個好差嘅選擇。但係佢喺邊？ Yes！ 有鋪，因為我之前3盤已經贏咗2盤啦，但係我對個102呢嘅電腦。不過當然我會有2次機會，因為我上次第3鋪都未玩完。而呢個 bonus 咧，佢就話我唔使用 skin 啦，即係唔用 skin 都得。佢用 Daggers， 但係一下都射唔中，我有啲出奇喎。因為電腦用 Daggers 通常都好勁㗎嘛。Yes sir！ 喂，如果佢要我用 skin 嘅話，我就死硬。哦，佢用 RPG 我死啦！Oh my god！ 救命 ！Oh my！ 好，我先。點解一下都射唔中嘅？喂，我想話佢亂射嘅啫喎。No！
但如果佢唔用 RPG，我就一定會贏咧。但係用 RPG，我就一定會輸啦。No，OK，睇嚟我都用下 RPG 先。哦，兩個都得返100血，我再俾佢 hit 收手就死嘅啦，一水都返唔出。我知 ，no， 點解要 freeze 我？Yes， 好想去 miss 咗個 sorry， 但係佢冇 miss 個 RPG。哇！死啊！我好想個 save 俾開咗啫。No！ 點解佢 RPG 咁明嘅？咁就唯有用呢一個招啦，咁嘅話佢就應該唔會贏到我嘅。OK？Heads up， bro！ Heads up， 唔該。佢 RPG 好勁啊！唔緊要，我仲有下一次機會嘅。但係如果呢鋪用嘅話，下一鋪就要用返 skin 嘅啦。佢就係俾咗我一次機會係唔用 skin 嘅啫。Heads up！ Heads up please！ 多謝。Yes sir！但係我就喺度後等㗎，我得2分，佢有3分。如果下一波用返 skin 一定好難嘅。Yes sir。我試下用呢個先。哦，唔係喎，佢用返 sniper， 咁我用呢個就廢。嚇！佢有射過咩啱啱？睇嚟我都係用呢個㗎啦。嚇！我覺得佢有啲似 aimbot， 不過算啦。反正我仲有最後一次機會嘅壞處就係佢好大機會係 hacker， 但係我今次又要用 skin。所以有好大機會輸。我用乜嚟突啦？我記得係成日 Eclipse Knife 代表住佢 Knife 好勁啊！喂，點解咁都 miss 晒嘅？我而家係亂射緊嘅，其實。佢喺邊呢？如果可以用 sniper， 我一嘢就搞掂咗佢啦。我 assault rifle 就快冇晒。冇晒子彈啊 ！assault rifle 就快。Yes， 我得返22發子彈啫。好啦，就希望佢今次可以
叻少少。Oh my god！佢點解瞄得咁準嘅？之後 yes， 佢中咗個 Molotov， 但係只係扣咗佢25血啫喎。哇！點解會輸俾個21呢嘅？睇嚟我唔好用Assault Rifle， 睇下先用呢個我啲係喎，點解唔揀 Medicus 嘅 ？Yes， 中咗佢50血。Yes， 佢又中咗個 Molotov 咧，咁冇理由贏，冇理由輸啊 ！Yes sir。OK， 佢唔中，咁就要輸啊！中，搞錯，咁都唔中我個 Molotov， 你就中咗我一下 headshot 啦 ！Yes sir。RPG 最好嘅地方就係 body shots 都當係 headshot， 咁我就今次唔好去個彈槽度啦。偷偷地暗襲佢就好過啦。嘿，喂，你仲下我個Molotov ？OK， 跟住哇！點解佢21呢個 aiming 都咁勁嘅？跟住你喺邊啊？我真係佢啲子彈穿牆嘅喎。OK， 佢得翻50啫。Yes sir。唔知點解我 Molotov 嘅 aiming 總係咁差，但係我 RPG 嘅 aiming 唔係 aiming 唔係 gaming 係好好㗎。咦 ？AFK？ 咁我用個得意啲嘅方法殺佢先。Hello？Hello？ 好啦，咁賽場就可以俾我一個 skin case 唔係喎，有3個，哈哈哈！咁記住 subscribe 啦，拜拜。